好，咁跟住我哋做2022年 PPT 第7題。咁因為我哋係溫緊折舊變賣啦，咁所以我淨係會抽某啲 information 出嚟做嘅啫。咁我哋睇題目啦。公司政策係直線法20%，按月去計算辦公室設備嘅折舊。OK，咁我哋可以睇落去第4、第5個資料啦。我開咗本日記簿先。咁第4個資料呢，就係講緊2021年嘅時候，佢就買咗個辦公室設備喎。咁但係計完折舊之後先發現呢，當中有39,000蚊，應該當佢係咩啊？成本咯，當咗佢係辦公室費用。咁點算？咁我哋應該要 delete 咗呢件事佢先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呢，做錯咗啲咩啊？我哋做錯咗，當咗佢係費用，咁即係我哋借咗佢做辦公室費用啦。貸辦公室設備，當初我哋做錯咗呢件事，咁所以我哋而家要 delete 佢，咁要點做？係倒轉翻，借貸倒轉翻佢就 OK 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借辦公室設備，貸辦公室費用，當咗佢39,000，39,000。好，咁完成咗第一步啦。咁但係呢39,000我哋都係未入翻落佢啱嘅位置㗎嘛。咁所以我哋要做第2步啦。咁我哋就要睇下咯喎，佢呢39,000呢，就係要乘幾多 percent 啦？睇翻上面先。直線法20%，太好啦！咁直線法即係就咁成個 percentage 就得啦，因為佢冇話咩殘值嗰啲。咁即係39,000乘20%，按月計算記唔記得？幾多個月啊？存在咗。我哋睇下佢年尾係幾多號？係3月31號喎。我哋係2021年11月1號買嘅喎。咁所以我哋係存在咗11月、12月、22年嘅1月、2月、3月5個月。所以係5啦，呢度撳計數機，你應該會得到3250。所以我哋應該入嘅折舊係3250，冇錯。咁折舊費用佢係費用啦，咁費用就應該要借定貸幾？借嘅，冇錯。咁所以我哋就應該要入折舊3250。咁貸記就會係累積折舊啦。3250。OK，咁就做完第4個資料啦。好，然後我哋做 Part 5嗰度啦。咁就睇下先，佢話22年3月31號嗰陣呢，佢就將20年嗰陣買嘅嗰部機係呢個價錢買嘅，換咗另一部。咁新嗰部機呢，係300000，咁就有10% 嘅 discount 嘅。咁我哋舊嗰部機呢，仲有個以舊換新嘅價值係25000。咁如果我哋唔夠俾嘅錢呢，我哋就會係22年4月先支付，咁即係未支付啦，未支付，咁寫定先啦。應付帳款，記住帳款唔係貨款啊。好，我哋唔見咗啲乜嘢？我哋冇咗啲咩？我哋冇咗部舊嘅機啦，舊嘅辦公室設備，辦公室設備價值45000，45000。咁我哋有啲咩？我哋得到咗啲咩？我哋得到咗一部機器，冇錯，我哋得到咗一部新嘅機器，咁所以又得到咗一部辦公室設備。咁以防你誤會呢，咁就寫新舊喺度啦。咁新嗰部，我哋呢度呢係寫佢嘅逆新價值啊。我哋得到咗喺25000，仲得到咗啲咩啊？啲咩回咗本㗎？係啦，我哋嘅累積折舊設備。咁我哋累積折舊係幾多呢？佢話係20% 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舊嗰部機價值45000，20%存在咗幾多個月？睇下先。20年12月開始買嘅，12月1號，咁即係存在咗1個月啦，就個12月啦。21年存在咗12個月啦，成年都冇事嘅。22年3月31號就賣咗佢啦，咁即係1月、2月、3月佢都喺度，31號就買到啦，咁即係3個月啦。咁所以總共佢就存在咗16個月。咁乘一乘，睇下佢個折舊應該幾多啊？12000啦。咁呢個就佢累積折舊咯喎，12000啦。
咁佢依個邊個大啲？佢賺嘅多啲定蝕嘅多啲？蝕嘅多啲，冇錯。咁所以就變賣損失，變賣損失8000蚊。好，咁但係新嗰部真係淨係價值25000咩？唔係㗎，佢依度明明講係300000，仲有10% discount 㗎。咁其實係幾多錢啊？300010 10% discount， 咁即係其實佢價值270000。咁而家就係得25000啫喎，咁點算？係啦，咁我哋仲要借記嘅，未完嘅，繼續借記。哦，仲爭幾多錢啊？仲爭27000減25000 24500係咪？咁呢個係咩嚟㗎？記唔記得佢話佢嘅餘額會喺4月俾，係應付帳款嚟嘅。24500啊，咁佢就係負債啦，咁所以係貸方多咗，完全合理應付帳款。咁我哋就齊啦，呢度加埋就啱啱好等於新嗰部機嘅價值啦。一方面就係逆新嗰度俾出嚟㗎啦，一方面就係你未俾嘅，你遲啲會俾嘅應付帳款嗰度得出嚟嘅。呢個就係答案啦，搞掂。